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唐三藏大師啊。今日我想講嘅嘢呢係蠢男人啊，呢樣嘢呢我真係想講好耐啦。有陣時我真係唔明點解啲男人可以咁乸蠢，即係有啲大波靚女 AC 呢，好明顯係 AI 嚟嘅。然後嗰班蠢男人呢都可以喺下邊度留言話咩？哇，好靚女啊，好大波啊，可唔可以約你啊？哇，呢啲咁嘅奇嘢。咁貧真睇到我呢真係好乸嬲嘅，真係心諗你班蠢男人究竟係個屎眼齋隻眼多定係眼齋隻屎眼度呢？定係你哋精蟲上腦導致呢個視力衰退在呢個月明社發作呢？ OK， 你分唔清楚唔緊要，今日大師我呢就教你點樣去分清楚呢啲咁嘅假 AI 女人。好，咁第一步好簡單，如果你分唔清呢個人係咪 AI 女咧，咁你就睇下佢個 AC 裏邊啲片咧有冇佢個人喺度先。因為如果 AI 整成片嘅話咧，依家咧都仲好易去分得清。然後你可以睇下佢標籤個頁啊，有冇人 tag 佢啦，同埋佢有冇擺啲精選動態出嚟咧，係 tag 佢啲朋友仔啊，或者啲朋友仔 tag 佢咁樣。跟住再睇下佢啲 post 嘅留言啦，睇下有冇啲似樣少少嘅女仔朋友留言啦。因為一個正常嘅女仔咧係唔會冇朋友咯。不過就算有齊晒我啱啱所講嘅嘢咧，你最有一步係好緊要嘅，就係咧你要揾盡方法去聽下佢把聲啊，睇下佢啲片有冇佢把聲喺度。因為就算佢外形幾似女仔都好咧，都可能係有棍，甚至乎有啲咧依家好犀利嘅係連把聲都可以扮得到。所以貧真喺度勸大家咧，就真係唔好精蟲上腦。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唔想睇住你哋到時真係舐到舐啦，舐嘢個舐啊！聽貧真講，唔好再做蠢男人啦，唔好影衰啲男人啦，好唔好啊？阿彌陀佛。